叔公老爺，叔公咁突然啊！你嗰度幾多點啊？食咗飯未啊？乜大馬同香港有時差嘅咩？食咗飯未？神神地。叔公老爺，你揾我哋兩個做咩啊？我諗清楚啦，我年紀大，都要為自己着想下。好嘢喎，叔公臨老入花叢啊！恭喜晒叔公老爺，犀利啊！亂噏廿成，我話要你哋為雷家傳宗接代。你哋係雷家9代單傳嘅，再唔係雷家3個 BB，唔通你想雷家絕後啊？雷家點會絕後啊？叔公你咁精壯，唔啱你自己生啦！我笑到亂，好好笑咩？你兩個幾十歲人，除咗識得用女之外，仲識得咩啊？搞地啦、扮靚啦、收夾啦、玩啦、買車啦、買樓啦、仲有講人是非。買衫。夠啦！有邊啲對雷家嘅家族有貢獻嘅？叔公老爺，你唔好玩啦！你嗰副身家咁龐大，食幾世都食唔完啦！使乜我哋兩個貢獻啫？我話俾你聽啊！1年之內唔為雷家添個男丁咧，你就唔使知我再養你哋。叔公啊，咁我咪即係要靠鬧鐘起身翻工咯。我最怕就係起身搭地鐵噶嘛咁早。講真㗎，1年之內冇得生咧，我就走上斷頭啊！將銀行嗰啲女，你哋嗰啲零用錢掟晒落街，啲企嗰啲街坊。唔好將年前排名嗰啲人啊！我而家大馬好忙，遲下會翻香港。我已經揾咗個天后級催生培育員，叫做公三嚟幫你哋。你哋要聽佢講，如果唔係咧，校定鬧鐘，一早起身去做工啦。叔公，大佬啊，你頭先啲戲會唔會誇得滯啊？喂，大佬啊，頭先我聽到佢話唔養我哋兩個，我真係好驚喎。咁而家點啊？睇下先算啦。